條約，就嗰時開檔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個總經理疏家喺嗰度打仗開檔嘅傻佬嚟咯。喂，佢可能為咗揾食，當時廣州咧係地方嘛，可能打仗就平啲租啦，係咪啊？一定平租㗎，一平租啊，可以開檔揾食咯。整對對出嚟都唔知乜嘢嘅，佢話新之滿城顯氣派，藝彩形似露風華，係咪？只係做啫喎，先都 OK 㗎，係啊，係咩？係啊，我多台啊嘛。呢度起碼45年啦。買啲咁好買啦，買3隻一。啲白虎佬嚟喎。嗰檔嘢就喺南昌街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咧，皇帝都會執笠㗎。係啊，瞓覺都係皇帝。係啊，真係就。真係係，所以咧，我都係有。真係幾好啊！我會有嘅，再接再嚟再開過。唔好制啦！哎呀，咪搞。拜拜，拜拜。係啊，真係㗎。